OK，我知道我好耐冇拍片，所以今日要拍一個就係呢個，我哋嚟拍呢個3008，呢個係我同朋友建咗好耐嘅房，冇錯。呢度係防止嗰啲可愛嘅生物嚟爬梯，呢度可以直接跳上去。然之後呢部電視先唔好理佢，呢個直通屋頂嘅唔好理佢都係。然之後呢個正常係入唔到去，但係你要入到去。呢個沙發可以住住個小貓嚟睇小貓，呢啲係我哋嘅食物。呢個嘢總之就係個紙片屋，好似係木板屋。呢個係我朋友抽到嘅電視屋，因為我中意小貓，所以我就將佢留咗落嚟。呢個都係我朋友抽到嘅，超得意小貓。仲有呢個，係我嘅床。然之後上面呢啲係醫療包，然之後呢個係我朋友。中意嘅可以係加佢好友，佢個名叫做Bobo。然之後呢，唔係佢係個遊戲個名，佢現實名我唔擺出嚟。然之後佢嘅遊戲 ID 係Bobo環線 AI4385。OK， 你講下嘢啊，你都係講嘢，講句 hello 都得。聽呀。咩先食啊落架？依家有先食啊！聽日啊！之後呢個冇錯，呢個就係我朋友，差啲全部。然之後佢而家喺度努力關開電視，直到尋找到小貓。然之後你就可以喺度踎低睇電視，同埋呢度喺度睇兩隻小貓，一隻係呢個。你停低喺度摸，你摸。錯過咗一個。我係咪行呢邊㗎？我點解可以直接跑入去？然後佢而家又開出好多異種，唔知乜嘢。火星異種開出嚟個，唔知睇到啲咩。然之後呢度係未擺木片嘅，先嚟補一下。我未拍片之前，你咁中意講嘢，你而家唔講嘢係咩意思？Hello，知道。你冇一出聲就係呢啲超高音。OK 啊，呢個梯唔管用，我出到一個嘢，俾車咩一個嘢，我睇下。OK。就係呢個重複咗。花火，快啲！花火嚟呢張床。而家喺度超人佢，嚟得吹口哨，我哋呢個屋好有安全感嘅小朋友。冇錯，我哋呢個介紹完啦。
冇啦，你哋要再等幾個月或者幾個星期或者幾日，先可以再次見到我拍片。拜拜。至於我點解停更呢個事情，你哋唔可以知。其實就係因為我懶。